再嚟新界東選舉論壇，跟住3分鐘係邱榮光嘅主場時間。我想領導嘅平和基金每一年救翻3000幾個因為賭博而喺死亡邊緣嘅人。我哋4個嘅輔導中心每年都救翻好多嘅人。但係前日有一個26歲嘅後生仔，因為去賭場賭錢，俾人壓翻嚟，係跳樓死咗。呢個我覺得非常之可惜，一個大好嘅青年。喺2006年，自由黨提出香港要起賭場。你哋有冇諗過呢啲嘅青少年俾呢啲賭博禍害會係點呢？香港唔係冇錢，多錢到要派錢。自由行我哋與日俱增，越嚟越多人。今日你哋仲會唔會贊成起呢個賭場？仲會唔會提呢個議案要起賭場呢？嗰個建議呢係大概10年前嘅，我哋就覺得喺大嶼山嗰邊咧係應該起個賭場。嗰個係2006年6年前就做翻好似新加坡嗰類嘅賭場，就唔係好似澳門啊、Las Vegas 嗰類嘅賭場。有咩分別？當時你係自由黨嘅成員，你都清楚。我未討論過呢件事。個問題係好大嘅分別嘅。你係冇討論過，因為你好少嚟自由黨開會嘅嗰陣時。咁講翻你啲工作啦。咁你講翻個賭場呢個工作啦。你話而家今時今日咧，我哋覺得你講嘅道理係啱㗎。我哋而家遊客咧已經係好爆棚啦，酒店又唔夠，商場又唔夠，仲需唔需要開賭場去增加遊客咧？今時今日我哋嘅立場係唔同嘅，但係呢個就係因為04年同而家事實上相加咗好多啦。多謝田生嚇，多謝你唔支持賭博，呢個係我哋一個好重要嘅事，要救翻我哋嘅青少年人同我哋嘅市民。好啊，黃成智先生。北區呢，我哋喺北區搞呢個樂活北區呢，有成1萬幾人參與節能嘅活動。我哋都係落去睇到好多嘅學校，有啲學校被殺咗，而家唔夠學位又唔識得開翻。嗱，你好多次都講你喺北區做好多工作，我想我俾20秒鐘你講講，你喺北區究竟做咗啲乜嘢嘢？你講係邊方面啊？係樂活工作啊，抑或成個北區？就咁講翻你嗰個大家猛喺度話水貨客嘅問題啊！嗱，水貨客咧，其實我一路有跟進咧，因為咧其實呢一個咧唔係淨係阻礙交通問題，係令到我哋成個北區裏邊啲店鋪咧嗰個價格升啦，個租金啦，令到周邊好多嘅環境污染啊、隨便掟垃圾問題亦都好嚴重啦。咁我已經叫咗政府咧，第一。呢啲水貨大部分都係內地落嚟香港，佢攞住個旅遊證件就過嚟，但係佢係喺度做緊黑工啊！我要求勞工處應該檢控呢啲黑工，而僱用呢啲黑工嘅人呢，佢哋就僱用黑工啦，又應該勞工處去檢控埋佢。同埋咧，佢哋喺好多工廠大廈裏邊非法逗留。好啊，20秒啦。我根本上工廠大廈唔可以住嘅，但係咧政府又唔去取締啲工廠大廈，同埋咧唔去監管。好多謝黃生，我想問一問7號，因為次次都講嗰個大廣告嘅問題，即係我哋賣廣告呢啲廣告發覺俾人 book 晒。你可唔可以解釋下你嗰個廣告次次俾人問嘅問題？雖然得翻10秒，我都盡量講嗱。紅隧呢個廣告牌天恒捐俾我哋嘅時候，過程係完全公開。喺6月16號香港人網7週年嘅台慶，大家可以上網聽翻。仲有3時間夠啦，再講。跟住交俾陳一勤名單3分鐘。好啊，黃成智，你琴日食咗個誠實豆沙包，你講真話，你話咧唔開會就等於反對。今日咧你冇食誠實豆沙包啦，所以咧你講大話。你琴日明明講話，剩女就係要多啲嘅性伴侶，你知唔知？淨係剩女2個字已經係侮辱女性。女性唔選擇去拍拖，唔選擇有男朋友、女朋友，係佢哋自己嘅選擇，你係要尊重佢。我係聽到好多婦女性同我講，今日係要嚴正批評你呢樣嘢。請你呢唔好再喺度狡辯，你係要講真話。我更加要同你講呢，你唔單止呢係你唔單止係有錯唔認，你仲有4宗罪，你聽埋先啦。你喺立法會裏面呢係否決呢個臨時撥款，令到我哋嘅老人家冇生果金，幾乎你令到咧綜援嘅朋友咧爭啲人冇商量，呢個係對市民不仁。你自己屋企僭建，你又唔認喎，你又話將個責任咧係放喺爸爸度，呢個係不孝。你唔開會，令到流會要卿姐走出嚟幫你道歉，呢個係對個黨不忠。你喺台灣冇實質嘅證據，指控人民力量係話佢打你哋嘅助選團，呢個係不義。你不忠不孝不仁不義，又唔誠實，你點樣叫市民去支持你呢？嗱，你唔使講啦。我想問下人民力量，佢有冇屈你啊？唔公道嗱，你陳一勤你咁樣非常無恥。
民建聯非常無恥。黃成智，你俾7號講啦，佢哋有冇屈你？冇證冇據。黃毓民有冇？黃毓民有冇鬧你？黃毓民有冇打過你哋？有據拍得到。佢話喺山東街俾人哋踢走，就係開會嗰日1月18號，而家都唔知進展係點樣。係咪屈人民力量？而家你都唔敢講啊，係嘛？我冇屈。黃成智網上面咧係睇得好清楚嘅，係殷永樂打人。相信同我喺台灣裏邊咧所攻擊嘅事件係有關係嘅。你相信黃成智係殷永樂打人，你有冇睇片啊？你都冇睇過段片，你就喺度屈人哋。你點解會係咁樣樣咧？點解你唔開會咧？點解你係咪又係因為反對咧？所有嘅會議都反對，你不如咧就唔好選立法會啦。喺7一啊，最重要嗰一日啊，我哋走去見呢個領導人。我又想問下卿姐啦，卿姐，你作為民主喺我嘅主場啊，黃成智，我想問下卿姐，嗱，你係黨邊啦，你係黨邊啦，啱唔啱啊？咁黃成智唔開會，你係咪應該懲戒下佢咧？嚇，卿姐，你點解唔俾佢講下咧？係咪？點解咧？話咗人咁多嘢，你係咪應該俾人？算啦，卿姐，你係我嘅前輩，但係你唔應該恃老賣老。你咧個黨員係做錯咗咧，你就應該責罰佢。嚟到無線呢度，係咯，離曬譜啊！時間夠啦，跟住請。好，時間夠啦，跟住請張超雄名單3分鐘，唔該。好啊，我哋係想問啊，工聯會嘅葉偉明。咁啊，工聯會咧就喺我哋嘅議席裏邊咧有功能組別嘅。你上一屆即係啱啱呢一屆就係功能組別啦。另外咧仲有一啲嘅直選嘅議員，但係我哋睇返一啲民間組織天主教嘅監察呢個立法會嘅報告咧，就發覺閣下咧就係喺呢個功能組別嘅議員裏邊咧，你就係最多棄權嘅議員。咁你另外一啲嘅直選嘅同事咧，好似啊黃國健啊、黃國興咧，都係喺直選嗰邊咧，又係爭1、2嘅棄權最多嗰啲。咁我聽到你哋咁解釋咧，就話你哋淨係為工人嘅，即係其他嘢你哋冇堅定嘅立場，所以你就棄權咁。咁但係我又發覺你哋喺2010年嘅3月17號咧，其實當時有個議案咧，就係反對要將呢個強拍嘅門檻咧降低，令到啲地產商啊或者嗰啲嘅佢哋嘅艇仔咧就收購咗80%，就已經可以強拍。咁但係你哋又反對呢個議案。即係你哋贊成俾啲地產商咧，就好容易咗啦，至少就可以咧將啲舊樓咧收啦、強拍啦。如果你見到而家佢哋出好多啲艇仔嘅手段，甚至放火啦，用好多黑社會嘅手段，影響好多真係年長嘅一啲業主。嗰啲業主老實講，佢嗰層樓咧其實都唔可以話好值錢，呢啲係啲唐樓，可能係100零萬，係佢棺材本。但係你哋就容許呢啲地產商咧，就容易啲去強拍佢啦。你點解釋？我諗咧，你唔好完全咧將所有嘅嘢都賴晒落去工聯會度。我哋咧工聯會一直咧係根據我哋自己嘅良心咧係去投票。你解釋點解反對咧？其實當時有一樣嘢就係呢個強拍，亦都有一啲嘅團體話希望咧係可以去做支持嘅，算數啦。因為你都係希望咧係能夠咧係盡快可以咧。我留翻少少時間俾我拍檔。我諗呢個其實咧就係我相信咧就係你唔好嚟晒。因為其實咧上次論壇咧你就死撐話你冇反對學術自由，但有3點咧你根本上係冇得抵賴。4月25號你投反對票，然後7月7號中大校友評議會譴責你，然後咧7月8號。明報問你議案內容，你咧內容都搞錯咗。你有乜資格做議員？有乜資格做中大校董？你係斷章取義，我絕對係支持學術自由。點解反對議案呢？係好長嘅，不如你讀俾大家聽。我話俾你聽，我反對邊段。你係搞錯咗議案，我絕對係支持學術自由。你係咪支持郝鐵村干預中庭廟啊？係攞唔到選票㗎。郝鐵村咧係中聯辦文宣部嘅部長，你點解係反對呢個學術自由？新聞自由議案你都反對，兩個自由你都反對。你點去香港人？你有冇睇過啊？好啦，跟住3分鐘要交俾蔡耀昌啦。各位，就嚟9月新學年又開學，其實而家好多家長同埋學生都好擔心，係擔心洗腦國民教育係會推出嚟。7月29號，我哋有超過9萬人上街，我係首次帶同我當時係4個月大嘅女係出嚟。
因為我唔想我女幾年之後到佢開學都係要面對呢個洗腦國民教育，因為就係3年期就要全面實施。但係面對咁強烈嘅民間嘅反對聲音，梁振英政府都仍然係到而家都係企硬。最近教育局長吳克儉仍然都係話係無意喺現階段係去擱置呢一個計劃。好多家長係真係唔明白，亦都係好憤怒。除咗話梁振英嘅政府，我哋嘅保皇黨民建聯喺呢個問題上一路閃避唔出聲，所以我要問民建聯嘅陳克勤，你係咪繼續支持梁振英政府與民為敵，唔肯去擱置洗腦國民教育？係定唔係？答係定唔係得？蔡耀昌，國民教育咧，我答得好清楚。如果學校未準備好，老師未準備好，可以唔使做住。你哋會唔會擱置？如果你成日都喺度咁講咧，其實就係而家家長最關心嘅就係要擱置，係咪擱置？我都想知道咧。新民主同盟咧係話反對國民教育，但係新民主同盟係搞紅色之旅。到而家答唔到，唔使答啊！陳克勤，我主場，你唔使答住，唔使答住。陳克勤，你唔使答。任啟波，你係搞，你搞井岡山旅。我主場，你收聲，陳克勤收聲。而家係你到而家答唔到。陳克勤整靜一靜。係。停一停，我主場。你不如我哋收晒9號，收晒12號咪，收晒9號咪。我問民建聯冇乜用㗎，都好清楚佢哋繼續支持政府。我想問一問啊，公民力量、人民力量陳志全，嗱，而家報章都好清楚，你哋嗰個嘅廣告嘅支持者杜玉鳳係一個左派，佢同樣支持龐愛蘭。我想知道咧就係，如果我哋話龐愛蘭係一個中聯辦嘅契女，係共產黨契女，你人民力量係咪就係中聯辦共產黨嘅私生子咧？嗱，呢啲又係民主黨嘅邏輯，即係佢哋入去中聯辦咧，就係重建一國兩制。佢哋通過咗政改方案之後咧，你係冇答到，一路係就係迴避。其實你哋係接受咗一個嘅親中。嗱，你又係呢張網絡都好清楚，係顯示人民幣力量。嗱，呢個係網絡上邊一路嘅字，你哋英嘅捐款喺2010年嘅總理，第二個人話我都冇咁多位，靜一靜啦，咁多位。先告咗喺呢一方面真係好。蔡耀昌，唔該，靜一靜啦，我哋而家休息一陣，翻嚟再繼續睇佢哋嘅火花。